我嘅訴求係翻工。老細鬆一口氣，我都係啊！後現代主義啊！我傾咗20佢嘅自視可以搞亂佢哋啲數據。標籤唔重要，就算我 GP 攞2啊，攞3啊，爆4讀抗 U 啊，咁又點？破了！我哋欠咗你啲乜嘢喎？好好玩咩？你好嘛？學食換啱不得，穿溝同融如煙，團結一類的如煙。下次再見。咁啱得咁巧，飛機係咪真係會坐資料？我想搭架的士啊！我話佢講我要去彌敦道，佢話佢唔去彌敦道，可以車我去磨合石喎。不如我哋報仇。苦戀注定難，我已經習慣。佢哋係咪唔監視緊我哋啊？咁樣仲有啲咩意義啊？你話咩話？ I change。識咗，一部打字機要揾個盤，談何容易呢？所以諗清楚先好開口啊！